Hello，大家好。喂，新後海景最正係咪？嗱，今日同大家睇呢個黃金海灣。嗱，大部分嘅單位都有我身後呢片咁靚嘅海位，一齊同大家上去參觀。咁其實黃金海灣呢度咧就即係毗鄰黃金泳灘，係啦。其實行呢條斜路一落去就已經到啦。咁講少背景先，黃金海灣咧總共有2期嘅，合共1323個單位。第一期以南咧就692個單位，第二期嘅泊岸咧就631個單位。咁本身咧就今年嘅年尾就話交樓，咁延遲咗，而家就話去到下年嘅3月度。咁而家開始同大家入去呢個屋苑度睇睇啦。咁入門口位置啦，有啲綠化位置咧，咁佢都係要上平台再轉 lift 嘅方式嘅。咁但係咧就大堂位置啦，都算係靚靚仔仔。咁有2個 lift，咁上到去再轉 lift 嘅，去翻唔同嘅座數同樓層。咁由於單位屋苑咧仲有啲工程做緊啊，咁今日首先參觀嘅係一座嘅18樓2房同埋啲3房嘅單位。睇呢個係私室900尺嘅3房2廚，即係2個儲物室，係啦。咁首先入嚟睇下廚房先。咁廚房佢度仲有廚房，哇！啲結構好漂亮，斯文嘅。未聽 B 餅係咪？張局、地波，一開始啦，2個。你又聽過我又聽。有埋紅酒櫃。明火爐頭、雪櫃，加埋多喎，冷氣機有齊，咁就士多房啦。呢個就睇埋個客廳嗰度。哇！呢個咁嘅景不得了。哇！係海啊！黃金沙灘景，望埋龍珠島。哇！都人都得喎。咁裏邊有個 store room。嗱，呢個係第2個士多房。咁呢個士多房咧，其實係有埋個冷氣機嘅 platform 維修嘅。咁即係話叉燒成間屋維修冷氣係唔需要搭棚，就喺呢度整就 OK 㗎啦。喂，喺呢個房都有海景喎。OK， 望埋另外嘅呢個客廁就幾光有窗，市正光猛，唔遮唔食，裝嘢市正嘅。咁另外一個細房，呢邊細房就2米幾多啲添啊，唔知啊，過埋2米以上。個距離空間咁夠，又係海景。咁去另一個細房，另一個細房都係啦，一樣係海景嘅2房。咁留意啦，佢每單位呢啲房嘅或者都有個咁嘅減窗嘅。因為本身佢樓下係馬路位啊，係啦，所以會有個減窗。客廁部分，客廁係啦，客廁就套廁有浴缸，加埋抽光窗，係啦，咁有個光窗。另外主人房L 型角窗，正嘅景觀啦，靚。哇！想像下面嗰啲成億嘅單位都係俾你踩住，真係正景。仲有個衣櫃位添。